大家好啊，又係我三哥啊。咁呢排咧，因為我比較得閒啲咧，咁所以我而家開始咧就拍翻一啲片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啲小貼士啦嚇。咁今日我要介紹呢個小貼士咧，就係話，如果大家屋企咧冇電腦，或者如果打算換電腦，尤其是今年10月中咧，微軟咧對呢個 Windows 10咧就已經唔再支援㗎啦，唔會再有一啲重要嘅更新㗎啦。咁咧就會引發一輪咧就係換機潮嘅。咁如果我建議大家，如果係退休人士或者係將會退休嘅人士咧，就如果你屋企仲未有電腦，或者你屋企部電腦可能已經係6至8年啊，或者10年舊嘅話咧，又想去換電腦嘅話咧，咁我就會介紹一個好便宜嘅方案，亦都喺你日常生活咧都可以應用到你呢部機嘅嚇。咁所以咧，今日我會介紹俾大家咧，就係話呢一部咧係 HP G288嘅 Elite Desk 微型機仔。咁你就唔冇得買全新嘅，因為呢隻機咧已經係退役咗差唔多好多年㗎啦，得5、6年㗎啦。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其實如果真係想買一部電腦，或者自己想簡單砌一部電腦嘅話，你其實好需要好簡單嘅對電腦嘅知識就得㗎啦。咁呢一部 HP 機咧就係 Core i5 Core i5 6500T 嘅 CPU 佢有2.4個 GHz 嘅，咁所以咧行起上嚟咧，你一般用途啊、上網啊、睇 YouTube 啊，或者咧去睇下Netflix 啊，或者 Now TV 啊，係完全冇問題嘅。文書處理更加冇問題啦嚇。咁當然，如果話你要勉強我嚟打一啲簡單嘅遊戲咧，亦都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話要打一啲即係好更新嘅一啲電腦遊戲咧，咁呢隻機就當然唔係你需要去考慮㗎啦。咁我今日介紹過呢隻機咧就係我自己砌嘅。咁咧我有啲就喺淘寶去買㗎啦，有啲零件。咁有啲咧我走去深水埗舊高登舊高登嗰度，即係話喺元州街、福華街嗰頭咧。咁我就去啲電腦商場咧，就揾一啲舊嘅 CPU，就係配合翻呢一個底板嘅。咁個底板咧，我就喺淘寶買嘅。咁淘寶你打呢個 HP G288，咁你就會揾到好多商店咧，就會買呢一個機嘅底板嘅。咁當然你可以喺淘寶咧就買埋嗰個 CPU 啊，或者加埋 RAM 嘅。咁但係我就唔建議啦，因為你淘寶買 CPU 咧，如果有咩事嘅時候咧，你要更換嘅時候咧就麻煩啦。尤其是你冇得喺本地退嘅話咧，你就可能最近咧要去到深圳先至可以退到款啊成啦。咁所以我建議大家淨係買一個叫做 bare bone。咩為之 bare bone 咧？即係意思佢係成個機殼同埋連個底板係俾晒你咁樣啦。咁拆呢部機就好簡單嘅，後邊另外一粒螺絲，乜嘢其他工具都唔使㗎。另開一粒螺絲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部機。咁當然啦，你而家見到呢部機咧入邊有一隻 SSD 咧，就我自己加落去嘅嚇。咁另外咧，佢 SSD 底下咧，佢有一條咧就係 NVMe 嘅槽嘅，你就可以買一個 Gen 3或者 Gen 4嘅 NVMe SSD 就放落去，咁咧就我嚟裝 Windows 咧就速度非常快嘅嚇。咁呢度有個 heatsink 啦，咁 heatsink 下邊咧就有個粒 Core i5 6500T 嘅 CPU 噶啦。咁呢粒 CPU 我邊度得嚟咧？我就走去深水埗，就係同啲老闆嗰啲賣二手電腦設備嘅老闆講，就話我有個咁嘅底板，佢有冇呢粒 CPU？咁就同佢講價啦。咁我終於咧就講到咧就係250蚊粒 CPU。咁呢一個底板呢個 bare bone 嘅 PC 咧，我喺淘寶買咧就係221蚊人民幣。咁大約都折合翻，大約係240蚊嘅港紙度啦嚇。咁除咗 CPU，除咗底板之外，咁當然我哋要另外要加條 RAM 啦。咁佢條 RAM 喺邊度加落去啦？大家如果我拆開咗把風扇之後咧，你就見到咧佢有兩個 RAM 槽，有兩個 RAM 槽，佢就 support 咧呢個 DDR4 2133 GHz 嘅sodium 嘅。即係話 DDR4 嘅 RAM 嘅係2133 GHz。咁大家唔好買錯啊。咁咧佢係 support 兩條嘅。咁如果大家譬如話我想加到佢係32G 嘅，咁你咪買兩條16G 咯。但係如果你話我想16G 就夠咧，你可以選擇買一條嘅16G 或者係兩條嘅8G。
咁我會建議買一條嘅16G 啦。咁你去淘寶買一條嘅16G 咧，我就上一次買咗呢一條16G 嘅話咧，就係大約係120蚊人仔到啦，120蚊人仔到啦。咁你有齊晒 RAM 啦，有齊晒 CPU 啦。咁另外你可以自己買隻 SSD 啦，佢呢度 support 一隻 SATA 嘅 SSD 嘅。咁豐儉由人啦。如果你覺得 SSD 都夠嘅，咁夠用嘅，咁就買隻 SSD 啦。但係如果你話我 SSD 我唔買 SSD 嘅話咧，其實佢呢度下邊咧係允許你咧就裝一隻咧 NVMe 嘅SSD 啊。咁嗰啲咧就快好多㗎。咁大家咧就可以考慮咧就買一隻 NVMe 就好過用一隻普通嘅 SATA 嘅 SSD 啦。咁好啦，你買咗之後啦，咁你咪自己冇晒之後咧，咁你 boot 起部機咧，咁你就要上網自己喺 Microsoft 咧 download 個 Windows 10嘅 ISO 啦。Windows 10嘅 ISO 之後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你就有好多software 咧，你就可以愛嚟幫你咧將個 ISO 變成一隻 USB 嘅 install 手指啦。咁例如一個 Rufus 啦。Rufus 嘅一個軟件咧，我就經常都用嘅。咁呢個 Rufus 嘅軟件咧就係共享軟件，公開嘅、免費嘅。咁你喺 Google 打 Rufus RUFUS，咁你就會揾到呢個 Rufus 嘅軟件。咁你下載咗之後咧，你 double click 落去咧，佢就可以允許你咧將呢個 ISO 咧 install 落去一隻 USB 嘅手指咯。咁你可以買一隻大約係8G 或者16G嘅 USB 手指，而家出邊買好平嘅咋，8G 或者16G嘅 USB 手指。你如果唔需要快嘅，你買隻2.0嘅咧更加平啊，大約20蚊到你就買咗隻8G 或者16G嘅 USB 手指噶啦。咁你用呢個 Rufus 呢個 software 同埋你下載咗個 Windows 10嘅 install 嘅 ISO 之後咧，你就可以做到一隻 install 手指。咁一般嚟講咧，呢啲機咧，你 boot 機嘅時候咧，你一係撳 F2啊，或者一係撳 F10啦，咁咧就可以出到一個叫 BIOS 嘅選單 ，BIOS 嘅 setup 選單。咁你就可以喺個 BIOS 入邊咧，你就可以設定咧，你 boot up from 咧係 from 隻 USB 嘅手指。咁然之後咧，你 boot 機嘅時候 boot from 個 USB 手指咧，佢就會偵測到你個 USB Windows 10嘅 install 手指咧，就會開始進行個 install。咁你會話喂，我冇 key 喎，我冇呢個 Windows 10嘅 key 喎。其實唔使嘅。一般嚟講，呢啲 barebone PC 咧，其實就係以前一般大公司一啲 OEM 嘅機嚟嘅。佢跟機嚟咧，個底板咧，佢有個 MAC address 咧，就已經咧 OEM 咧已經喺 Microsoft 入邊咧 register 咗咧。其實佢有一個叫 digital license 嘅。咁所以如果你去安裝嘅話咧，你就直接安裝 Windows 10咧，其實佢就會認到噶啦。咁你可以選擇安裝 Windows 10嘅 Home 或者 Windows 10嘅 Pro 啊。但係如果你安裝 Windows 10嘅 Pro 嘅時候咧，如果佢之前 OEM 係 Windows 10嘅 Home 嘅話咧，你有機會咧你要自己去揾一條license 啦，揾一條 license 啦。咁喺呢度我唔特別講啦。其實你去大陸一啲共享網站啊，或者淘寶啊、拼多多啊，你都可能揾到呢啲咁嘅 license 嘅 key 可以買得到嘅。一般嚟講都係幾十蚊嘅。咁但係呢個你自己決定啦嚇。咁裝完之後咧，你就將部機吸翻落去，咁閂翻埋佢，咁你就可以進行嗰個安裝啦。咁啊睇下呢部機嗰個端口先啦。佢喺背後嚟講有一個1Gbps per second 嘅網絡端口啦，有4個 USB 3.0啦，有4個 USB 3.0啦。咁要留意咧，佢呢4個 USB 3.0咧，有啲咧可以種埋咗愛嚟插電嘅，有啲咧就唔可以用嚟插電嘅嚇。咁呢一個咧係 VGA port，咁而家都好少人用VGA port 㗎啦，咁所以大家都唔使理呢兩個 port 㗎啦。咁一般嚟講咧，佢會跟一個 HDMI 嘅輸出端口 ，HDMI 嘅輸出端口呢個 HDMI 咧係1.4嘅標準嘅。咁喺前邊嚟講咧，佢就有3個 USB port， 一個係 USB-C 嘅 port，USB-C 個 port， 但係呢個唔係 Thunderbolt 啊，呢個唔係 Thunderbolt，唔好搞錯。咁另外咧有2個 USB 3.0以上嘅 port 嘅。咁左手邊呢個咧係可以用嚟插電嘅，右手邊呢個咧就唔得嘅。咁另外有個咪啦，同埋有一個
有個咪同埋有一個耳筒嘅插頭啦，另外有個淨係耳筒嘅插頭嘅嚇。咁呢個就係個開關掣啦，係咁多。咁當然啦，你如果你喺淘寶買呢個 barebone 嘅機嘅時候咧，大家記住咧，就係如果你喺香港用咧，你就喺嗰個備註嗰度咧話埋俾佢聽，可唔可以嗰個 power supply 咧係英式頭，即係話喺香港用嘅。咁如果佢哋俾到你就好啦，咁你就翻嚟就唔使買 adapter 啦。不過要注意喎，如果你要佢俾埋個 power supply 俾你嘅話咧，即係嗰個火牛俾你嘅話咧，咁另外咧你可能要加多大約100蚊到或者112蚊到咯嚇，咁所以大家自己考慮。咁我自己咧就唔嫌麻煩啦，因為呢部機咧係65W電好慳電嘅。咁我就走去深水埗啦，買咗個呢啲65W嘅牛，買咗個呢啲65W嘅牛嚇，65W嘅牛可以叉 notebook 或者叉呢啲65W嘅微型機仔。咁另外咧，我喺淘寶亦都配咗呢一粒呢一個佢嗰個 power supply 嗰個叉頭嗰個 adapter。咁但係記住啊，大家如果買呢啲 adapter 咧，你要睇翻嗰部機嗰個 spec 咧，佢呢一度嚟講係幾多 嗰個頭，幾多 嗰個頭。咁你去上去淘寶啲網站嘅時候咧，你就要註明係要買呢一隻頭嚇，買呢一隻頭。咁呢個都係10零20蚊嘅啫。咁另外你加條USB-C 嘅線，C 嘅線，咁你就可以變成咧一個 power supply 啦，輕便嘅 power supply 啦，唔使帶住嗰個好鬼重嘅一個火牛啦嚇。如果 in case 你要將部機帶出街或者去做嘢去其他地方要用嘅話，咁就可以65W，咁你就可以咧撥起呢部機㗎啦。咁首先我介紹個 hardware 同埋個硬件嘅部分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啦，大家如果安好晒個 hardware 之後咧，咁你駁好晒個電源之後咧，咁你撳着個 power 掣之後咧，你不斷咁撳住你個 keyboard 個 F10嘅掣咧，佢就會進入一個叫 BIOS 嘅 setup mode。BIOS 嘅 setup mode 咧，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啦。其實佢有啲咩嘅設備喺度啦。咁佢喺 menu 入邊咧，呢度譬如話嗰個 system option， 大家睇下個 system option 入邊咧，其實佢就會有幾個 option 你可以自己 tick 嘅。咁你大家見到呢度咧，佢係咪有個 virtualization 呢一個大家如果第日諗住玩啲虛擬機啊嗰啲咁嘅嘢咧，就呢度一定要 tick 住呢個 virtualization technology (VTX) 呢度你要 tick 着佢嘅。至於下邊嗰個咧，大家就未必需要嘅。咁另外咧，呢部機入邊咧有個 M.2 Wireless LAN， 即係佢有個無線網卡喺度嘅，個網卡嘅槽喺度嘅。大家可以選擇咧，再另外配置一個無線嘅網卡，或者咧，其實你可以去淘寶啦揾一個 adapter， 就係個 M.2 嘅 M.2 M key 嘅 adapter 咧。咁你用咗呢個 adapter 之後咧，其實你可以轉做另外一隻NVMe 嘅 SSD。咁當然佢嘅速度咧，只係去到channel 2或者 channel 3咁多嘅啫，唔會話好快。咁但係咧，你有個 option 咧，就係呢部機咧，你就可以變成咧有3隻硬碟嘅，有3隻 SSD 嘅硬碟都得嘅。咁另外呢個 M2 SSD 咧，如果你真係有裝到一隻 NVMe M.2 嘅 SSD 嘅話咧，呢度咧你一定要剔着佢，否則咧部機係認唔到佢嘅話 ，OK。咁譬如話跟住嚟到呢個 boot option 呢一度啦。咁如果你有超過一隻硬碟嘅話咧，好似譬如我呢部機嚟講咧，我有2隻硬碟嘅，一隻就係 M.2 嘅SSD，NVMe 嘅 SSD， 另外一隻就係 SATA 嘅。咁你見到咧，我喺呢度嚟講咧，我就裝咗一個叫 OpenCore 黑蘋果嘅software 嘅。黑蘋果嘅 software 係咩咧？就係一啲 macOS， 即係蘋果嘅操作系統，但係就運行喺一啲 Intel 機嗰度，就唔係蘋果機啦。咁呢個黑蘋果嚟講咧，我都玩咗10幾年㗎啦，都有啲心得嘅。咁另外一隻 SSD 咧，我就裝咗一隻普通嘅 SATA 啦。咁而入邊咧，我係裝咗一個Linux 嘅操作系統，即係話一個公開源碼嘅Linux 嘅操作系統嚟嘅嚇。咁如果你 set 咗呢啲嘢冇問題嘅時候咧，大家咧就記住咧，就係話咁你同埋可以睇埋你個 device 嘅option 啦。咁呢個機嚟講咧，佢嗰個 video memory 咧，你可以選擇由32M 去到512M嘅。咁我會建議咧，大家如果你配置咗係16個 GB 嘅
內置 RAM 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用到最盡啦，嗰個 Video RAM 就用512啦。咁你嗰個 graphic 卡咧顯示出嚟嗰個像素咧就會高好多啦。好啦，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大家咧就可以 save 咗你嗰個 changes 咧，咁就佢會 boot 起噶啦。佢 boot 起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再撳住佢 F9。平時咧你撳 F10咧進入呢個 BIOS 嘅 setup。咁但係如果你 boot 起嘅時候，你撳住個 F9咧，其實佢就會俾你選擇 boot 邊一隻碟㗎。正如我頭先所講，如果你用咗個 Rufus 嗰個 software，同埋喺 Microsoft 下載咗個 Windows 10嗰個 ISO 嘅話咧，咁同埋你整咗隻 Windows 10嘅 install 手指嘅時候咧，你插你個手指落去其中一個 USB 3.0個 port 入邊咧，然後 boot 起部機撳 F9咧，你就可以選擇你 install 嗰隻手指，就 boot from install 個手指第一次。就可以去 install 呢個 Windows 10入去你內置嘅 SSD 或者 NVMe 嘅 SSD 入邊啦。咁裝好之後咧，你就可以掹走咗隻手指咧，然之後 boot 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繼續應用選擇撳 F9去 boot from你嗰個內置嗰個 SSD 咧，就可以 boot 起呢個 Windows 噶啦。咁譬如話，而家我係選擇我 boot 起我嗰個黑蘋果嘅話咧，我就撳呢個 Open Core 啦。咁大家見到個 Open Core 嘅時候咧，咁佢會睇到我內置有幾隻硬碟㗎啦。而家其實基本上咧，原來我有兩隻硬碟，但係其中一隻硬碟嗰隻 NVMe 嘅 SSD 係1個 TB 嘅。咁我就間咗兩個 partition， 一個 partition 咧我就係裝咗 Windows， 一個 partition 咧我就裝咗呢個黑蘋果 MacOS 嘅 Monterey 嘅嚇。咁我唔會再裝再高啲版本嘅，因為高啲版本對我嚟講都冇乜特別作用啊。而家我去 boot 呢個 Windows 俾大家睇啦。咁大約係 boot 10零秒鐘到啦，咁好快嘅嚇 boot 機，你咁就可以輸入你嗰個登錄嗰個微軟嗰個戶口，或者一個 local 嘅 PC 嘅戶口。咁當然你喺安裝完 Windows 之後咧，你要設定呢啲戶口㗎嚇。咁入咗去之後，大家就見到啦，呢個就係嗰個 Windows 10嘅桌面啦。咁睇下大家，我哋可以睇下呢一部機嗰個 spec 先啦。咁你睇到個 spec 啦嚇，就係 Microsoft Windows 10 Pro 啦。咁呢個 Windows 10 Pro 嘅 license 咧，就係我買呢部機翻嚟嘅時候，發覺咧，可能佢之前咧就係 either 係 Windows 7或者係 Windows 10嘅 Home 嘅嗰個 license。咁我就唔滿意啊，我自己係中意用 Windows 10 Pro 嘅一條 Windows 10嘅 license key 啊。咁所以而家大家咧可以睇到我嗰個 activation 個 setting 咧，放大佢大家就會見到咧，佢呢個咧就寫住咧呢個 Windows 10咧已經係 active with 一個 digital license 啦。咁大家如果你裝完 Windows 之後，你走嚟呢個 activation setting 咧，你就見唔到呢一個譬如話 Windows 10嗰個activation license，佢話你要 update 翻條 key 嘅話咧，咁你就可能考慮咧要買翻條 Windows 10 Pro 嘅 license key 啦。咁所以整完之後咧，你就呢部 Windows 機咧，咁你可以當平時上網用啊，睇下 YouTube 啊，或者喺網頁上邊去睇下Netflix 啊，或者 Now TV 啊，或者其他呢啲多媒體嘅播放嘅軟件啊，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今日嘅介紹呢一部 HP G288 Core i5 6500T 嘅一個微型電腦咧，就介紹到此為止啦。咁係一個性價比非常高嘅一個微型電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如果你係未有電腦嘅話，亦都想去更新你屋企嘅電腦嘅話，你可以考慮下我呢個建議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